我哋今集咧用呢份咁靚嘅牛頸脊做一個韓式嘅料理。一般嚟講，牛頸脊都係切片打邊爐，又即係攞嚟煎做牛扒噶嘛。今次呢個做法呢，同餐廳韓燒嗰種味道呢係好相似嘅，做法亦都好簡單，大家不妨試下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次咧同大家分享呢個牛嘅部位呢，係其中一個大家好喜歡嘅部位。呢一個叫做牛頸脊。咁牛頸脊都成日聽㗎啦，都好似好 common 㗎嘛，係咪？咁其實呢個部位呢，都可以再精細少少嘅。咁今次呢個部位呢，叫做 chuck flap tail。其實以前咧都介紹過㗎啦。咁喺呢個部位咧就係牛頸脊最中心嘅位置，最腍啦、最多油花啦、最好食嘅牛頸脊嘅部位。咁所以咧今次咧就用佢咧嚟整一個比較韓式風味嘅做法。如果唔係就好似西式嗰啲做法啦，攞去煎、攞去焗啊，或者攞去切片打邊爐，或者攞去炒啦。咁其實呢啲做法大家都耳熟能詳。今次呢一個係韓式嘅調味、韓式嘅做法，換翻嚟嘅味道咧都幾特別嘅喎。好啦，我哋今次咧介紹翻呢一份咧嚟自澳洲安格斯 Angus Reserve 冰鮮嘅 chuck flap tail 牛頸脊，或者叫做牛板翼啦。有啲人咧就會叫做牛脊心啦。不過點都好咧，都係同一樣嘢嚟嘅啫。好啦，我哋先將佢打開包裝先。嗱，俾你望下件肉。咁呢一個 brand 咧都係我最近咧其中一個我經常用嘅 brand 嚟嘅。除咗蛇和牛之外咧，呢一隻嘅 Angus Reserve 都其實好正，好好食。係啊，你睇呢個位置全部都係佈滿油花，超級靚 marbling 嘅一條肉。咁咧一劈有2條。咁就今次用住1條先啦，引乾表面啦。咁你用唔晒就抽真空，或者係攞去密實袋包起佢，係啦，真係擺得耐嘅入冰格。如果唔係咧，你過幾日用埋佢又得，又或者你將佢切好晒唔同嘅 cutting 擺入冰格都得。嗱，好啦，呢個時候咧就開始改肉。咁其實咧要改嘅部分就唔多嘅。假如大家覺得呢啲咁嘅筋膜位咧唔好睇啊，唔中意就切走佢。係啦，咁同埋件肉喺邊度買咧？同奧利高用優惠碼就有折扣優惠，咁所以父親節假如係想食肉嘅話咧，都可以考慮下呢個做法嘅。嗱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係分佢個闊度啊，幾長咧就定義於佢有幾厚嘅。咁所以其實呢個位置咧就定義於佢有幾闊嘅。好啦，我哋先考慮一下先。咁假如係咁咧，我覺得係開二啦，開二都好夠嘅，開二啦，好嘛？開二啦。好啦，然之後下一步咧，將佢偷薄。點偷咧？係我哋撳一撳佢啦。咁呢個四四方方嘅形狀㗎嘛，係咪？咁咧，我哋就好似本書咁嘅樣，將佢蝴蝶形打開。咁啊，留幾厚嘅位置咧，就係留大概1寸厚嘅位置。吸完落去之後咧，就可以將佢打開啊，好神奇嘅。好啦，我哋示範一次嗱，撳一撳佢，定一定型。然之後喺側緊呢個位啦，我哋打橫切到去邊度咧？切到去差唔多去翻1寸嘅位置，咁就可以將佢打開㗎啦。咁我哋示範一嚿先嚇，咁啊打橫切開啦。嗱，去到臨尾嘅位置咧，就可以將佢好似本書咁樣打開嘅。好啦，然之後咧呢度啦，一樣我哋再打開佢，一路切到去差唔多臨尾1寸嘅位置，咁將佢打開。咁咧就會換咗一條好似韓燒咁嘅 cutting 㗎啦。嗱，改好咗之後咧就係咁嘅樣子。嗱，你望下呢個位置，係咪好似我哋平時打邊爐牛頸脊嗰啲咁嘅油花？係啦，咁假如係打邊爐嘅話咧，就會將佢呢度開一半啦，咁啊全部喺呢個橫切面度切，咁就變咗一條條或者係一片片好靚嘅牛頸脊㗎啦。因為有啲做法咧就會再將佢偷，咁點偷咧？就介少少花俾佢，即係譬如係咁樣戒啦，咁出嚟個樣子咧就會靚啲，同埋我哋醃製嘅時候咧都會容易啲入味嘅。咁但係呢一步其實可以唔做嘅，冇所謂嘅，係出嚟賣相嘅問題嚟嘅啫。你中意咁樣就咁打斜切又得啦，你交叉切又得啦。咁今次咧我就簡單啲啦，全部打斜切啊，做足啲咧就後邊都戒埋佢啦。嚇，我係咁依畫幾刀已經出晒嚟嗰啲紋。OK， 搞掂。好啦，然之後咧呢度有啲中式嘅調味料，包括係啲薑啊、葱啊、洋葱啊、豉油、蒜蓉、醋、麻油同埋辣椒仔，就係用佢哋咧嚟整今次嘅調味料嘅。啲葱咧，今次咧我哋唔需要話切得太幼，我哋要3-4棵葱啦，就全部粗粒。咁咧就同我哋轉頭嘅牛扒咧，或者我哋嘅牛肉咧就都係醃製嘅。就到洋葱，今次雪櫃剩翻1/4角，今日照用咧唔緊要嘅。咁啊一樣啦，全部切大片，四四方方咁上下咧，冇乜要求嘅，佢點樣切佢其實冇 OK 嘅。咁啊收埋佢。好啦，到薑咯喎，咁咧其實咧我哋要入味咧，薑嘅話咧最好係磨蓉嘅。咁所以咧就揾個磨啦，就磨啲薑蓉出嚟。所以用個磨咧就簡單好多啦。係啦，如果自己切嘅話咧，基本上都唔出味嘅。係啊，你真係要磨爛佢或者打爛佢咧，先至出到啲薑汁出嚟嘅。咁我自己通常咧3個手指頭咁大嚿嘅薑咧，
就出到大概1個湯匙嘅薑蓉啦。生抽咧就大概150毫升。哇！呢就嚟用晒啦，要買啦。然之後到砂糖，砂糖咧4個湯匙，係多啲啊，係多啲糖先好味嘅呢個。不過放心調味啫嚇，唔係叫你食晒佢。白醋咧就3個湯匙，蒜蓉咧就大概2個湯匙，麻油1個湯匙。Tabasco 啦，咁視乎你想落幾多啦。咁咧我通常就落起碼1個茶匙。哇，好香啊個汁，哇，好嘢味啊！然之後鹽同黑胡椒碎咧就適量啦。韓式會諗起泡菜啊嘛。記住啊，呢一步唔使落泡菜，泡菜唔會攞葉啊，唔需要啦。咁你就撈埋佢哋。好啦，然之後呢個醃肉嘅醬汁咧就搞掂晒。好啦，然之後咧我哋想慳翻啲汁水咧，咁咧就可以咧將佢咧就揾個密實袋就做呢個醃製嘅一個容器啦。咁就放落去。咁 make sure 啲肉就唔好互相搭住啦。咁咧就將個汁咧就倒落去咯喎。倒落去嘅時候咧，最好確保每邊都會有呢個汁醬咧去沾上。係啦，咁一邊倒完之後咧，捽佢啦，反轉小心啊，唔好倒瀉啊。咁咧將剩餘嘅都倒埋落去，捽佢，要佢入味。咁呢一步咧，我哋需要醃製佢大概3個小時嘅。呢一個 baby 咧就係我哋晏啲會食嘅 baby， 一定好好食。OK， 入雪櫃醃佢3個鐘。好啦，時間嘅關係咧，就已經將2條嘅肉咧就放翻喺個兜度。今晚咧就淨係會煎1條嘅啫，表面嘅調味料咧要將佢抹走佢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就先擺喺度先，係啦。因為如果我哋攞去咁樣煎咧，嗰啲調味料就好快燶噶啦，抹走啲葱啊，總之黐喺上面嗰啲嘢啦。咁呢個時候咧就可以開始煎噶咯噃。咁咧今晚外母就喺度食飯，外母咧就中意食啲熟嘅牛肉嘅，咁所以咧我就分一忽出嚟就俾外母食，其他咧就我同我老婆食。OK， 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咧我哋過去鑊嗰邊先，開個火加熱先，燒到出煙就俾油，啲油夠熱咧就煎牛扒。咁今次呢個調味嘅方式咧，其實就好適合做 BBQ 啊，或者攞去即係做韓式燒烤嘅。係啦，咁就你可以落 pan 煎啦，或者係煎完攞去焗啦，或者就咁攞去焗都冇問題嘅。如果係呢啲會黐底嘅鑊咧，記得油要夠多啊。好快嘅啫，當你見到啲油紋出現嘅時候咧，就代表啲油夠熱啦。咁將啲多餘嘅油咧，我哋倒咗去先。咁就好視乎咧你想要個熟度啦。咁基本上1寸厚嘅牛扒咧，我自己食嘅話咧，就每邊煎2分鐘夠晒㗎啦。咁假如係想食熟啲嗰邊咧，就煎佢3分鐘啦每邊。咁煎佢時候留意翻啦，我哋可以輕輕撳一撳佢啦，確保佢嘅表面咧能夠黐到我哋隻 pan， 咁煎出嚟咧就更加靚仔啦。個火唔需要太大啦，因為我哋嗰啲調味料咧又有糖啊又剩咧係易燶嘅，所以真係唔好開太大嘅火。係啦，用個中火去做就完全足夠㗎啦。我想講而家我聞到呢個味道咧，真係好似出邊韓國燒烤嗰一種燒肉嘅味道，真係好似，大家試過就知㗎啦。咁呢個都反一反佢啦，哇，好靚啊！係啦，咁我哋之後咧喺每邊都再補翻多1分鐘，咁呢一件咧就會係比呢一件更熟㗎啦，個牛扒個熟度。好香啊！咁喺呢個時候咧就拎翻起佢哋先。哇，好香啊！真係好似韓燒啊，唔好講笑啊！哇！我哋煎好晒之後咧，包錫紙 rest 翻件肉大概5分鐘咧先至切嘅，用自己喜歡嘅切法去切開佢啦。係啦，總言之，逆紋切就 OK 噶啦。你可以見到中間個熟度做得非常之靚，完美嘅 medium rare 嚟噶啦。食嘅時候咧就建議切開一片片食嘅。咁當然啦，擺盤關係咧，都要些少層次感㗎嘛，我哋就砌起佢啦，將切開嘅肉呢就擺喺旁邊圍個圈，放翻少少泡菜啦，撒翻少少芝麻啦，少少葱花啦。咁今次呢個韓式嘅牛頸脊呢就完成㗎啦。睇完之後係咪覺得好簡單呢？假如煎牛扒煎得悶啦，咁不妨試下呢個比較特別啲嘅做法，味道上邊呢都會比我哋一般食牛扒呢係有好唔同嘅地方。我哋今集分享差唔多到此為止啦，多謝收睇，希望大家中意嘅記得讚好、分享、訂閱、追蹤 Instagram 或者 Facebook， 下次見，拜拜。